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 啊。今日咧，我哋要睇嘅地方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屋苑名。喺我啱啱入行嘅時候，第一次聽到呢個屋苑，我就已經好想嚟睇。不過咧，咁耐以嚟都未有幸嚟得到，因為咧好少嘅吉盤喺呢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會睇一個2044尺2層高嘅一個洋房單位。而呢一度咧，比起我哋一般睇開嘅洋房唔同，佢會有一個好方便嘅位置啦。隔離咧會有個商場，然後對面咧亦都會有啲巴士站，可以俾你哋屋企嘅其他成員去返工返學。咁而呢一度究竟叫咩名咧？佢就叫做蒙地卡羅。不過咧就唔係摩納哥嗰個，係屯門青山公路嘅呢一個。今日我哋就會睇呢間嘅洋房單位，而家就即刻出發，記住俾 like 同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而家就去睇樓。好啦，歡迎嚟到今次，我自己都未嚟過呢個屋苑蒙地卡羅。今次我哋會睇呢間嘅洋房單位，4間房，下層呢度係一個客飯廳，好巨大嘅廚房添。入咗嚟先，我要閂翻道門啦，因為門嘅後邊咧，呢度嘅保安系統咧，明明白白咁做晒喺呢度。無論你嘅前花園、後花園啦，單位裏邊嘅周邊咧，都幫你安排好晒，睇得清清楚楚。咁至於我身處嘅地方咧，就係一個玄關位、鞋櫃位啊，或者啲嗰啲臨審嘢啦。咁啊，一入門口就可以放晒喺呢一度。一啲宴客嚟嘅時候，啲朋友啲大褸手袋就擺喺呢度先。咁而入門口行前少少左手邊就係單位裏邊嘅洗手間。洗手間同我哋之前咧中半山睇嗰陣咧一樣，都係俾可能客人嚟到洗個手先，再入單位。如果用廁所又唔使同主人家嘅屋企人共用一個洗手間。咁而甚至乎咧，因為隔離呢間房咧個公用性咧就多用途啲，咁變咗咧呢度咧佢就會有時係一個老人家房啦，或者係工人房啦，或者如果咩都冇就簡簡單單做個雜物房。咁因為咧呢度咧係呢一層嘅唯一一間房間，咁變咗咧，如果呢間房係有工人姐姐咧，就要用即係呢間屋有工人姐姐就要俾呢間房佢啦。咁而呢度咧就係單位裏邊嘅客飯廳嘅客廳啊，飯廳，sorry，呢度係個飯廳。咁飯廳嘅話咧，連接住嘅部分咧就係廚房同埋花園。見唔見到個空間咧？呢度係可以放到一張8至10人嘅圓形餐台，你唔需要再諗梳化擺位㗎啦，因為喺你哋身後邊嘅地方咧係客廳，一陣間我哋會再睇。咁一啲嘅餐邊櫃都做好晒。雖然咧你哋如果買家啊，我諗就未必會用佢哋嘅裝修，可能會自己再整。不過可以簡單參考下，即係如果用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幾好嘅。咁然後廚房好大個啊！廚房勁大個空間 ，L 型嘅備餐區。咁但係我奇怪點解會用電磁爐嘅？我預計嘅爐具咧應該係再勁啲，可能擺一啲10CL嘅雙門雪櫃啊，或者係一啲起碼都2個雪櫃啦。總之就明火爐頭啦、焗爐啦、洗碗機啦，我諗一定要有。不過我諗啊，應該業主簡單裝修，算係俾你哋容易啲睇。可能你哋買家佢哋會自己再做裝修。廚房都會有一隻透光窗，望翻去屋苑入邊嘅環境，咁透光都唔錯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嚟睇客廳啦。客廳嘅空間咧，佢會主要放梳化為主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梳化咧因為個地方實在太大啦，我諗咧直情一個大型嘅，好似啲美式嗰啲咧。如果呢度冬天啊，想像下有個火爐咁樣都幾過癮嘅。不過我諗通常都係 L 型嘅 sofa， 一個掛牆電視，中間擺張大嘅茶幾，咁然後咧望翻去我哋呢邊嘅一個花園。花園咧唔好睇以為我哋呢邊咧 L 型就細啲，咁但係咧其實另外嗰邊咧仲有一個大花園嘅。由花園客飯廳呢邊出嚟嘅話咧，呢邊係會窄少少，望嘅景觀咧主要都係樹為主。以前咧呢個位置咧係應該有個歷奇公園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嗰啲擒下石啊、攀到好高，跟住然後就垂翻落去。但係而家應該冇人玩啊，我見都冇，唔覺得佢有營運緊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度先係個大花園。呢度仲有一個大花園，
花園嘅面積都幾大嘅，有水有電。咁正常燒嘢食嗰啲就應該喺呢度啦，開 party。咁直接咧拎入去食嘢，入邊擺餐台啊嘛，入邊係飯廳位置。咁另外咧呢度仲有一個有頂嘅地方，我諗呢度就放下啲臨審嘢，一啲單位裏邊嘅健身單車、啞鈴或者係啲洗衣機就放喺呢度都得嘅。咁洗完衫直接攞出嚟，即係工人姐姐我講緊就喺呢度晾。跟住咧呢一層咧我哋就睇晒啦。咁就客飯廳、廚房、洗手間、主人房。上樓上，樓上嘅話咧係4間房。好 ，OK。上到嚟呢一層咧有一個偏廳仔，咁就如果咧傾下密偈，或者樓下招呼緊朋友，可能小朋友想上嚟有自己嘅空間，唔想打擾到樓下傾偈咧，就喺呢個位置。咁而我第一個感覺啊，上到嚟咧就係呢度嗰個樓底啊，因為咧呢個樓梯位咧放咗一盞唔算太大嘅水晶燈。咁如果再大盞啲咧，我都覺得可以應付得到，個空間感真係好舒服，好正呢個位。咁然後咧呢度就自然擺啲再舒服啲嘅電視機啊、懶人梳化啊，呢度可能屋企人聚一聚，咁啊臨瞓之前傾下偈，陪下小朋友玩下喺呢個位置，就直接送佢哋入房瞓覺。首先咧呢邊就主人房，呢度咧有3間嘅客房啦，我會叫佢做。咁就呢度咧可以睇咗先。洗手間都會有一個嘅，咁我哋望下房間嘅大細。房間大細咧，基本上咧，如果放雙人床、衣櫃、書台嗰啲都冇問題㗎啦。視乎翻係睇下邊間做書房，即係男主人嗰間書房，或者咧係女主人嘅一間衣帽間嘅啫。咁然後咧呢度仲有多間，就差唔多 size， 不過咧佢就有個入牆衣櫃位。景觀咧就望翻去屋苑入邊㗎啦。入牆衣櫃位都幾大，都好深。如果呢間應該就小朋友房啦，啱啱嗰間就可能做間客房，俾啲朋友過嚟飲大咗，需要過晚嘢，咁就喺呢度過。呢間房個景觀靚啊！呢間房咧上咗一格，其實同主人房個景差唔多，不過主人房個景會靚多少少。佢都係會望翻黃金海岸酒店一帶。夜晚咧應該嗰啲燈着晒咧就幾靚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距離咧個咪標位嗰度咧一段距離，聲音咧冇乜嘅。尤其喺我哋啱啱喺花園嘅時候聽個感覺就冇乜車聲㗎啦都。跟住咧，主人房嘅間隔咧喺臨入主人房之前咧，佢會有個衣帽間，另外仲有個套廁嘅。你哋可以睇咗套廁先。洗手間就有窗啦，有浴室寶，然後活動空間咧都 OK 嘅。咁裝修就見仁見智啦。呢啲咧就唔算係有啲咩豪華裝修或者係品味裝修，只係好簡單、好基本嘅裝修。咁呢度仲有個儲物位啊，儲物位啦，叫佢，因為入邊仲有個大衣櫃啊。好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位置咧，見到2個插蘇，應該床嘅中間咧就係呢度會擺張 king size 嘅床，跟住望住呢邊嘅景觀。你哋可以過嚟呢度，等個鏡頭望一望，即係如果瞓喺呢個床上面咧，望嘅景咧就係咁嘅樣啦。我哋而家呢邊嘅坐向咧會係向西南為主，晏多少少啦。而家我哋上嚟咧係而家係1點啦，咁就晏多可能3、4點咧開始個陽光會曬下張床，咁就冇咁噏啊嘛。咁另外呢邊咧就係個衣櫃啦，同埋個電視機啦。佢個個深度咧其實係有嘅。咁而你哋可能未必會用呢一個櫃，可能會自己再做裝修，或者有啲間隔改動啦，可能將入邊嗰個就連埋一次過做間衣帽間都未定。好，咁就呢個蒙地卡羅咧個間隔就係咁樣啦。究竟個價錢係幾多咧？呢一類型嘅單位落去講下。單位咧就睇完，咁而呢一個單位咧，最後未講嘅地方咧，就係而家身處嘅呢一個戶外平台，喺啱啱嘅偏廳出嚟有一個平台仔，望咧就望翻去單位嘅一個內園環境。咁我啱啱奇怪點解冇天台，原來個天台咧係維修用嘅，喺呢個位度上去就擒梯上，好似對面嗰啲咁樣咧，上咗去上面就應該係咁樣嘅。
不過個個做法都唔同啦。咁講翻啦，而家單位叫價咧就係3400萬。咁喺呢度咧就會有埋自己嘅車位啦。咁啊車位都係泊喺自己個單位出邊噶啦。咁至於蒙地卡羅呢一度咧，我真係第一次睇嘅啫。呢個我都真係覺得唔錯，因為呢度嘅巴士線嘅交通啦，無論係去黃金海岸嘅商場啦，呢度步行到嘅距離嚟嘅。咁如果你話有時咧去到洋房單位唔想咁偏，要考慮埋其他屋企人嘅顧慮咧，呢度我覺得幾好嘅。咁如果你哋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想再睇真啲，就話我知，等我帶你哋嚟睇下呢度嘅環境啊！咁就今次影片去到呢度啦。今次我都開咗眼界，由入行嗰陣聽到呢個名咧，就已經想嚟睇㗎啦。今日終於嚟到睇啦。好啦，咁就我哋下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